呢條新碼頭街直出呢個碼頭嘅，我哋行下美景街。美景街，香景閣嗰度。一日有兩間出租。有間西醫，呢邊好多鋪都冇開，對面都係以前好旺嘅呢度。金港湖，哇！呢度咁靜嘅。以前呢度滿晒恆景閣醫座，呢邊就係99號美景街洗衣鋪。對面有藥國地產，兩間超級市場。呢邊又有一間惠康。酒樓冇開，只有個麵包鋪。大家樂都唔見咗，唔知拆咗啦。依間第以前舊大家樂。都係行埋前邊睇下先，過馬路。一過嚟呢度有間麵包鋪，地產。呢度有間甜品喎，原價5蚊咁平。5蚊哦！呢度行咗過嚟條街，少咗啲呢個停車場。條街冇嗰邊咁大，當鋪有間沙朗，呢個食嘢嘅舊式文具鋪。呢邊係比較舊嘅間。棟都裝修緊喎，大空就係搭實竹棚對面。呢邊有吉鋪啦，呢間藥房。全部都裝修燈飾嘅。呢間洗衣鋪。餐廳，一間冰室。翻過嚟呢度，哇！舊式餐廳50幾蚊我都要。而家餐廳冇乜人食嘢。安平大廈，哇！呢度100幾間食品店，賣肉食。依間冇，依間火鍋嚟，都關咗門。陽光24小時。全辣一隻粒，呢間四方重慶辣火鍋一個人都冇，呢個時間冇人食火鍋。
雜貨鋪幾大啊！洗衣鋪，呢間都係得一個人食餃子。呢邊足療館睇下對面，裏面有啲標位，睇下呢度冇人嘅，唔通做得仔下午時間？呢間賣雜貨嘅，呢間食中泰美味，裏面有啲小食。呢間休息2天，咁好嘅。好，行到嚟落山道下完，右轉呢條落山道。